咁其實咧，我今日咧就係其實要試下玩呢個Chess.com 啊，其實一直都有玩開嘅。咁咧就純粹係今日咧就即係想升翻，你見到其實都跌咗好多，674咁係756嘅，一跌翻去674，咁就可能今日要玩翻幾盤追翻上嚟，係啦呢個，因為其實我啱啱都新咗開一個，但係就唔係好，即係唔係覺得就唔係好合乎我自己嘅諗法咯，咁所以咧就今日就而家開始啦。你首先係玩練下棋，我哋唔搞快棋嘅，10分鐘中速棋開始對局，就咁行啦。每邊，哇！大佬有啲驚喎而家，哇！試過睇到啲乜嘢？邊邊好啊而家啊？邊邊好啊？俾人搞到好迷茫啊！啱唔嚟啊，真係。先嚇，個位咧就係在於咧，誒要輸，但係你又係咁話自己唔輸得，我輸人唔好輸陣咁樣，好㗎啦，都啊啲啊，好長佢，好長，好熱，好住，等等，差啲揦嘢嚇，佢都冇中招啊！你點好咧？啊，喂，嚟唔嚟料咧？
搞到我而家有啲冇清楚。啊，就跟住一係走嘅啫，覺得去邊度啦係嘛？我睇唔到咯，有冇？睇唔到。噶啦，知道依個係想搞乜鬼嘢噶啦。我擺隻嘢喺度做乜嘢咧？係咪？放咗喺度咁耐，誒，what the hell，完全唔係認真嘅。佢我而家搞到好驚，一個地方係完全係可以插得入去。呢個位啦，呢個就係俾佢食嘅咯。如果唔係點解會塞喺度啊？話嚟料啦，呢下你仲冇嘢，冇可能啊嘛？夠啊！呢下你睇你夠長啊，睇你夠長未？有兩種方法，一係即刻 check 我，係啊，唔係喎，都算啦，我的士俾自己開咗佢自己，好啊，點啊？知未㗎？大佬，我唔知道依下咪無力回天啊，大佬，佢好似仲有得閒啊，但係我而家唔係好肯定啊。OK，咪回天啊真係，OK 啊，加長對付回顧算啦，都係683，OK，翻出嚟先。第二場，哇黑棋，好煩啊黑棋，啊真係好好一個點啊，呢下仲賴嘢，我呢下都冇賴嘢喎，大佬好命大。
我明白呢下，咦睇唔到咩？家陣再睇唔到咩？我有啲驚喎而家。哇啊！你得行呢步嘅，我真係想知，我真係想知咩？我行咩啊？哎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你今晚點啊？咁咪 check 尾咯？問好，我問好咗俾佢。What the hell is this？咁快嘅咩？快咗8分鐘啫喎，夾埋有冇10分鐘啊，大佬？我有啲驚喎而家，呢個會唔會大輸啊？會喎，有可能喎。諸如何是好？答一次我睇晒所有，哇，好煩。個位嚟啦，乜鬼嘢嚟噶？乜鬼嘢嚟噶？咁啊，乜鬼嘢嚟噶？呢個咪我想贏啊，大佬！贏你懂唔懂噶？贏你同我講話你要和棋喎，呢下真係奇怪到極點啊，大佬！諗唔到2.4、1.8、1.1、1.3、1.2、14.7，我點解會 C3 行到去14.7？我哋係都唔清楚啊！
佢整咗個妙着俾我之後，我喊唔到。哇哇，我贏咗，幾好啊！我贏咗嘅話，咁嗰個條片就嚟到呢度噶咯。嚇，係因為中速棋重登700大關啊，喺咪度？最高嘅時候7300唔係啊，最高嘅時候係756啊，幾時啊？唔好再拉去之前，打贏局呢個咪做咩？睇下先，睇下係做啲乜嘢咧？睇下你啊，已經回顧3 point，問號好似覺得呢個係一個錯誤，咁啊呢個係對方係一個錯誤，OK 啦，都個我一定食過咯，呢個係最好嗰個嚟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好耐冇捉啦，我哋直接解謎題，我都可以玩解謎題喎，其實。繼續嘗試確認，有人彈咗去幫佢買廣告嘅，唔係唔係，我哋係快速解謎，每日奇謎，唔係每日奇謎啊，快速解謎啦，確認我哋個生存最高分嗰次係18分，啊呢個啦，呢個啦，諗清楚啲先啦，呢個誒邊個？呢個白棋閒，呢個而家係黑棋閒，啊選出嚟出名白棋白棋呢度係咪？對，
呢隻食嚇嘢都有得啊！我呢下就做 PK，得啊！好，我而家好疑惑，咧，我我住啊，你度我一個就連贏20係最高嘅，最高嗰次嚟嘅啦，好噶啦，21嗱，課程今日學咩？意思開始咁樣，一日哦，fork 要整一個 fork 係嘛？哦，有睇到，今日應該係咁多啦。其實我識用咯，我哋唔明點解佢又要我再學多次咯。係咁多先，係咁多先，今日係咁多先，冇咁多嘢咯，暫停真係。